等陣先有啲緊張添，突然間。等陣先，冇嘢。Hello， 播下歌先。Hello， 大家沖咗涼未？我沖咗涼啦。Hello， 頭髮有啲塌，我沖完涼之後，哎呀，都要整一整個頭先。Hello， 大家好。等陣先，等我揀下歌先。Hello， 大家好。好，我哋等多一陣就開始。咁都俾你發現我有啲怕醜。睇下啲問題先。92？應該會，我會4，但係我應該會4上。陣間以防大家即係31號投咗31號嘅朋友，即係覺得冇得倒數，我最後會有個少少嘅儀式準備俾大家。等我睇下先，我哋等到35分開始。大家都好多問題嘅，好，我哋會答晒，慢慢答。Overdrive？ No overdrive。好大聲啊！音樂好大聲啊 ！sorry， 唔好意思啊，我擺得太近，可能擺開啲先。而家咧吓？等陣先咩啊？播歌開 live？ 真係㗎？唔播得歌㗎？我細聲啲啦咁。好啦，我哋播完啦，我哋嘅大概嘅傾偈，差唔多開始啦。我哋其實即係想開嘅 live， 唔係我唔怕醜啊！冇人話我唔怕醜，唔怕醜，我冇怕醜啊。我其實想開呢個 live 都係想，即係想多謝大家，即係叫支持我啦，一路嘢。You reach the 好啦，唔好播啦，咁我哋好啦，92，即係想多謝你哋，即係一路以嚟都支持我啦。呢段時間咁耐以嚟都 keep 住投票啊，
又幫我拉票啊。講真，見多幾次就真係唔怕醜噶啦。係咯，好想同你哋見面啊！真係，不過唉，可惜我哋冇呢個見面線下見面機會啊，暫時啫。我哋之後都會再見嘅。Hello，係，所以我而家停咗啦。我啱啱都收到呢個 IG 嘅警告，所以就冇播啦。即係我覺得好神奇啊！大家竟然可以投到我上個，即係叫做排喺第一名，都好開心。一路都 keep 住幫我拉票，見到好多人都，即使到最後一日，即係可能5強公佈咗之後啊，都係已經冇咗牛牛，但係都仲繼續幫我拉票，幫我投俾我咁樣，真係好多謝你哋。好，我哋都講咗今日嘅目的啦，我哋嘅大概就同大家追究一下，睇下大家嘅問題先。咁講下啦，之後即係大家都好想知我之後可能有咩安排咁樣。其實都睇下有冇機會咯。對唔住啊，我係你自首噶。哦，你出軌，我有睇，我有睇。OK 嘅。之後嘅安排睇下有冇機會咯。如果即係之後好彩嘅，即係有機會可以繼續嘅話，咁就睇下可唔可以有呢個機會嘗試落去咯。咁但係冇話，我哋都會再見嘅。不過有計劃咯，有計劃係之後可能會繼續讀書啊，我讀翻 master 啲方面嘅一啲嘢咯，係，即係睇下大家有咩問題先。之前問開，我都有部手機睇緊大家嘅問題。要考試唔緊要，我會 save 低呢個 live 嘅，大家唔需要擔心，一齊倒數呢個就唱歌 OK，但係一齊倒數就我哋睇下仲有冇機會。今年最開心嘅事，暫時今年最開心嘅事，應該係有玩到造星咯，有玩到即係有參加到造星。因為其實嗰陣時都唔係好話夠膽參加，一嚟覺得自己唱歌唔係好強勁啊，但係又想即係想試下喎，想追下一個夢咁樣，所以就我覺得今年最開心係因為有參加，真係識咗好多唔同嘅好朋友啦，即係有啲導師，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好好彩，即係由一開始啱啱洗完頭，啱沖完涼，由啱啱一開始即係開始參加開始就係好多人都對我超好，由幕後啊、幕前啊，即係導師啊，各個嘅人都對我好好。即係如果大家有睇我俾人 follow 嗰一集嘅話，大家應該會睇，因為我嗰時其實我好多人都想多謝啊，真係超級多人想多謝。但係你個腦即係嗰時我好空白咯，就係覺得啊，我係咪我好似完咯？我係咪就咁停咧？即係冇噶咯，即係搞到即係，但係又知道自己需要多謝好多人，因為自己真係受咗好多嘅幫助，先可以一路行入嚟咁樣。咁啊，嗰時就淨係講咗一句多謝大家，多謝所有幫過我嘅人啊！咁希望佢哋唔好介意我，即係可能冇開名逐個多謝，連我睇唔到，但係好似我唔緊要，我哋 back up 會有得再睇。所以今年最開心嘅事應該就係當初有參加到造星，之後接觸到每個對我咁好嘅人，係呢個應該係我最開心嘅嘢。哦，我 BTS 中意邊個？大家答唔答到我 BTS 最中意邊個？總感覺好緊張，我唔緊張啊！我唔緊張，雖然有少少震震地，不過我唔緊張。大家答唔答到我最中意 BTS 邊個？有冇人知？JK 都啱。
V 啱啊，冇錯，就係 JK 同埋 V 啊！大家真係好叻，果然係有。你好似好驚咁，冇咁驚。V 係 V 同正國啊，兩個都好鍾意。好，咁啊，繼續睇職場跳舞。難啲。不過難啲職場跳舞咯。一開始報造星嘅原因啊，當初其實一開始話玩造星就係覺得唔同你搶 V， 唔好。我有啊，嗰個公仔聖誕樹嗰個係嘛？有啊 BTS 嗰個，唔好講大話啊！我有講大話咩？我冇講大話，我冇啊，我都冇講大話，我唔緊張啊。係啊，我好放鬆啊！特登揀喺呢個放鬆嘅環境，好放鬆。可唔可以唱首歌？好，我哋睇下一陣間仲有冇機會再唱首歌。一開始參加造星嘅原因，你放鬆心情，我好放鬆。一開始參加造星嘅原因係，都係覺得好想試下啦呢件事，因為其實啱啱嗰時讀完大學之後又做咗一年嘢，即係做咗一年嘅 Con U， 即係如果大家有睇我嘅採訪嘅話，大家應該都知道我係做咗一年 Con U 嘅 research 㗎嘛。咁嗰陣時其實基本上已經都放低咗對呢樣嘢嘅，即係可能諗法咁樣。之後其實我係有少少嗱，我承認啦，好大家係咁話我緊張，我係有少少手震嘅，但係少少啫。OK， 係 just a little bit， 少少啫。咁咧，但係嗰陣時做完嘢之後就覺得好，即係同自己講，即係叫放低呢個諗法啦。但係嗰陣時家姐啱啱好講話我話有呢個嘢俾我喎，你唔係唔報啊咁樣。我話你唔報啊，第時你老咗，你老到阿伯嘅時候，我同你講翻當年全民造星6你冇參加，你一定後悔咁同我講。佢講完呢句之後，我就即刻要去參加，就係講完呢句之後，就覺得唔可以俾我後悔自己。我冇手震啊，係啦，好多人都問我嚟緊安排，我應該會開始報咗一個，應該會想讀 master 嘅，我應該都會繼續讀 master。揾 friend 一齊開 live 撞下膽，睇下大家有冇人入嚟傾。家姐好嘢，係啊！佢嗰陣時真係一句推咗我，就係推咗我入去行。因為我之前即係繼續跳舞唱歌呢啲都有段時間。今晚食咗啲咩？我今晚食咗啲咩？食咗麵咯，食咗個麵，係食咗個麵。家姐會唔會上鏡？佢唔會啦，佢殺咗，佢唔會啦。有人話問我 IQ 題喎，邊個問我 IQ 題？牛唱 K-pop 其實可以㗎，大家想聽咩？但係會唔會有唔可以出版權嘅呢個？我唔知啊，因為我第一次開，大家有冇試過？我係第一次開 live 嘅 ，OK， 我唔係好清楚有咩版權呢樣嘢。申請補習唔可以補習啦，唔可以補習啦，補習而家上堂咯，我哋即刻啱啱好攞部 MacBook 上嚟，大家開始上堂，即刻上堂我哋。我揾下啲 chill 啲嘅音樂先，費事好似太靜啊呢度。想睇我補習鬧人啊！我唔鬧人㗎，我教書唔鬧人嘅。好睇，繼續睇下問題先。K-pop 會唔會悶親唔鍾意嘅人？咩意思啊？呢句係會唔會悶親唔鍾意嘅人？即係咩啊？
唔係好加。個個我嗰陣時想做個可愛嘅表演啊！果然係有留意我問得好呢個問題。嗰陣時想做個可愛嘅表演就係想做一個即係大家會覺得好 Q 嘅表演，係即係衣着好似好睇嘅，好似類似不過係咯，類似係咯，類似少少可能之前 K-pop 嘅某啲 group 嘅衣着都係可愛啲。繼續睇下先。有個話想知你少少讀書嘅心得，同埋可唔可以講啲打氣嘅説話俾我哋考緊大學。其實咧，我覺得係Louis 喺度啊，啱我係咪見到 Louis 啊？求私補，唔補習啦，你過嚟淨係補 Louis 啊！大家會唔會覺得我偏心啊？淨係補 Louis 嚟緊考大學，其實我覺得即係如果你 time management 做得到就 OK 㗎啦。time management 係 time management 好啲就 OK 㗎啦，唔使太大壓力。考大學加油啊！多啲時間分配，唔好淨係讀書咯，都要休息㗎，唔好淨係讀書，即係要分配好時間休息。其實我係 Louis。呢個好，呢個幾好。最中意嘅一個表演或者最深刻嘅表演，我係有啲即係我係比較即係中意睇啲比可能有啲叫做意義好強烈啊！即係佢嗰個又唔係咁講嘅。造星入邊最好啊！可能依家係 A4 紙的故事啦，依家係可能即係 A4 紙的故事係我超級中意嘅一個。我叫 Louis， 你補唔補？Hello 大夫 ，Hello 大夫，我都係 Louis， 大家都即刻改名叫 Louis。係我最中意嘅表演 item， 依家係 A4 紙的故事。大家會見到我係會 loop 㗎，即係我嘅YouTube list 入邊係會 loop 咗呢首歌。依家係咪仲係好驚花姐？我依家驚唔驚花姐都？其實佢對我哋好好嘅已經，即係佢基本上佢講嘅嘢都係以想為你好而住咯。即係雖然有時可能即係大家睇落去好似好惡咁樣，但係其實佢都會安慰翻你嘅。其實花姐好好，但係都會有少少緊張嘅都，因為咁佢有嘅氣場擺喺度噶嘛，所以你都會有少少緊張啦。但係我冇一開始咁驚咯，一開始係驚到完全唔敢望佢啊，嘢都唔剪。其實我要剪頭髮，其實係啊，我都講我已經覺得太長啦。不過應承咗大家喺呢度就做咗。依家敢唔敢同花姐對視？依家都敢嘅，冇一開始咁驚咯，都敢嘅。少少緊張係咪真係會手震？唔會啦，依家花姐唔會有手震。頭髮過晒眉係啊。我有冇兄弟姊妹？我有啊，我有家姐，我有 sisters。你同邊個講嘢唔緊張？我同隊員講嘢唔緊張，緊張都係咁整個頭。呢個深頭髮。有咩令到我入咗 K-pop 同埋跳舞啊？其實我入 K-pop 係好突然嘅，就係中學突然間聽咗 BTS 嘅歌，因為嗰時我自己好似係準備
即係叫整緊中學SBA 啊。其實之前都有，我諗大概我唔記得咗幾時開始啦。但係我就係入咗 BTS 開始咯，玩完個頭尾，就係 BTS 令我入咗呢個 K-pop 嘅圈，就好迷上啦。之後就覺得 Oh my God， 佢哋真係好 shine， 佢哋閃耀全場咁樣。之後尾就迷上咗 K-pop。你個杯好搞笑，我杯喺度。暫時有冇 plan 咗有咩表演？暫時 plan 咗未有表演。總決賽咯，我哋可以一齊支持總決賽嘅11強嘅朋友們，佢哋都好辛苦準備，即係有問佢有聽佢哋講。鍾意我玩頭髮，網上流傳你會出道，希望啦。網上都流傳好多嘢，不過睇下好啦。我哋唱歌，一陣間我哋再睇下有冇機會唱歌。我哋雖然你入唔到場，多謝你啊，多謝你哋，即係我冇入到11強都繼續即係叫做拉住我，係冇緊張，唔係小動作係緩和緊張情緒都有嘅。好啦，我認啦，少少啦，好冇？我哋放鬆唔到嘅，完全放鬆。畢竟對住鏡頭講嘢都算少噶啦。其實我呢個小動作已經係想聽我講日文，好少嘅啫，我日文識。好，繼續。嚟緊有咩挑戰想做？都係啦，都係如果有機會嘅話就繼續表演啦。鍾唔鍾意食甜嘢？因為我係做 gym 嘅，即係鍾意做 gym 啊，所以甜嘢就少咯。但係我好鍾意食嘅，我都鍾意食嘅。係我第一次開 live 有啲緊張，多謝你啊，多謝你理解我。我真係第一次開 live 有啲緊張。係咪好鍾意打呔？有靚嘅呔我好鍾意戴咯，有靚嘅呔中意戴。係軟糖冇錯，即係軟糖雪糕呢啲就係我最大嘅敵人啦。做 gym 嘅時候，係都差唔多啦。我啲問題幾時做 gym 上睇？幾時做 gym 上睇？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呢條頸好敏感啊，點解嘅？點解咁講啊？講韓文，大家想講我有腹肌啊！呢啲做 gym 嘅朋友都會要嘅。我又唔露俾大家睇啊！講韓文啊！大家想聽我講咩韓文啊？突然間想我講韓文，幾時跳 Wallis？佢總決賽之後有冇機會見？唔知啊，我都唔知嗰日有冇機會同大家見。我識嗰啲，多多指教咯。我識多多指教。講愛就我愛你，我愛你，我愛你。跳 Overdrive， 我愛你係사랑해요，사랑해요，사랑해요。係咪成日去西九拍賣？純粹嗰陣時拗人入嚟傾偈，有冇人攞睇下有冇朋友想入嚟傾偈？揾下先。大家有冇嘢想知啊？大家有冇想
有冇嘢想知或者想傾下？牛牛嘅韓文係咩啊？死啦！突然間唔知牛牛嘅韓文係咩添？自我介紹，講日文。牛牛嘅韓文係咩啊？我都唔識添。我哋識韓文，多多指教咯。要講多多指教。日文乜都點解我名叫牛牛？我個名點解叫牛牛？就係因為我中學嘅時候，一個師兄幫我改，佢幫我改咗呢個小花名。係咪打算成個 live 乜都唔講？點解唔講啊？나도 사랑해. 나도 고마워요.睇下有冇揾到人入嚟傾下偈先。又唔係同大家唱下歌咯。如果大家想聽歌，幾時跳 What is Love 好似叫揾人傾偈。我中唔中意 Enhypen 都中意啊。等下先，我睇下係咩啊？Ain't no doubt 널 놔주마 널 원해 난 괜찮아 Yes, bite me Just you and me in this world 내게로 다시 와 time me我嘅飲歌係咩？我嘅飲歌其實我有冇飲歌咧？都唔算有飲歌嘅，但係我最近好鍾意唱 A4 字的故事咯。即係如果最近見到我嘅朋友都知道我好鍾意唱呢首歌。TXT 大丈夫？呢度唔變咗 K-pop fans 嘅聚會，我哋而家。驚你下星期有冇精神？想聽 Overdrive。大家想聽咩歌？第一走唱，但係我又唔知唱唔唱得喎。唱唔唱得？唱幾句 A4 字？我好想，但係我哋唔知唱唔唱得，會唔會唔得㗎？即係識唔識煮飯？我識㗎，即係我真係識。我係，但係我唔識煮嗰啲中菜，即係你叫我嗰啲咩炒幾個餸出嚟嗰啲，我係唔得㗎。唱唔唱得㗎？A4 字的故事，我唔得，唔係即係 OK 嘅，唱得嘅。Hollywood action。係啊，我係自學嘅跳舞。我唱歌跳舞都自學，都算係自學。版權好，我哋一齊。大家想聽 A4 字的故事邊段？將心都乾了，有沒有動搖？燈光都熄了，卻尚有畫面。閉目聽着心驚膽跳，台下歡呼縈繞，想像太夢幻，此刻竟拆掉。得唔得㗎？其實我好驚，我有啲驚俾人鬧。我而家耳仔都紅埋，突然間。
一齊播下咯，我哋播住聽唱咯。大家都知我 song list 有佢噶啦，咁我都可以跟住唱，可能細細聲播住。有沒有動搖？燈光都熄了，卻常有畫面，閉目聽着心驚膽跳，台下歡呼縈繞，想像太夢幻，此刻竟擦掉，天色都光了，卻沒法入眠，燈熄啞了，結局已心照，再沒法和你通宵，研習混亂舞步和熱潮，只求描畫過心跳。若我只有斷續句子，寫出鬥志，沒有春秋那壯烈構思，可否繼續試？就如此，冥冥中的發展，編輯與掛意，成就我們獨有的詩。若你此際再沒法子，一起放肆，讓我捉緊你信念放於背上的空字，凌亂的思緒滲在散席時，我為你可以，若只得一串廢紙，亦可書寫這大字。一筆一筆咬上遠方，找到想找的去向。如果不甘的離場，就賣力為你高唱。可不可一起的歌聲？就中意聽首歌。呢首歌應該唔會畀人鬧嘛？應該唔會吧？最好中意聽佢哋下流社會都好中意聽。若我只有斷續句子，講出鬥志，沒有沙翁那壯麗藐視，不必太在意，就如此，冥冥中的發展。多少次勝敗，仍是我們獨有的詩。若你此際再沒法子，堅守這位置，在這一刻確信你也沒有輸。約定現在就放於心中的那處空置，我可平若平一次。可唔可以唱 hard？ 可唔可以唱 Hollywood action？ 我可以唱 Hollywood action 嘅，我可以嘅。但係我唔知啊，唱唔唱得㗎？我唱韓文都可以，但係我唔知唱唔唱得啊。Dear Santa 梗係聽過啦 ，Dear Santa 係 Two Zero 同 Dave 嘅傑作啊，聽咗好多次。等陣先，佢播咗落去。等陣先 ，stop，OK。大家聽唔聽到？啱啱我唔小心 leak 咗嗰幾段係咩？不如唱返我哋之前嘅咩啊？嗰個我嗰段我離開嗰段 round 嗰段手印啊，同埋發現號唱廣東歌可以。唱廣東歌係 OK 嘅，即係廣東歌就係唔會有版權問題嘅，係咪？可以。
但係有 rap 喎，Dear Santa 佢哋會唔會太大聲啊？細聲啲先。我鼻係咪瘀咗？邊度啊？冇瘀啊！發現牛。點解冇人有打歌詞嘅？OK。跳脈搏，盼望雪櫃快成這想跟你度過。細聲啲，個鼻係咪比較啲打？可唔可以俾心？跟着這戒指，我不想再做戲，笑一見，兩個不停，你無論是落雨悲，都是你。唔識 rap， 家姐家暴牛，我冇家暴，冇嘅，唔會嘅，有都唔敢講，冇嘅。rap 得太勁了，都笑得太勁啦。唔係佢嗰啲 rap， 我係完全唱唔到啊！我不想再做戲，填滿遍天晴，准許我心情，平淡夜這晚白雪紛飛，想念你。唱手印，大家有冇打算？會唔會？如果我唱得麻麻地嘅話，大家要同我講。等我唞一唞先。依家冇啊，前排都有嘅，但係唔算啦。點解打唔到自己嘅啫？點解打唔到字嘅？突然間，怎麼事？怎麼回事？咩事？點解打唔到字嘅？點解會咁嘅？大家想揾邊個？而家嘅話，M 得咯，M 得咯，M 得啱啱喺度㗎，我見到。我個嘢壞咗，真係啊！我個嘢真係壞咗，點解會咁嘅 ？Press check， 點解會咁嘅？突然間打唔到字嘅。可唔可以唱 Wanna My BGM M 得 please M 得係咪度啊？仲 M 得 Louis 問下要問，等我睇下 fix 咗先，我 fix 咗再唱住歌咁
幫大家揾人入嚟。承襲你守住家族的秘方。Know what I say。問下先，有冇朋友仔得閒入嚟用？聽手印，好啊！我唱，okay。我可能重開一下部電腦先。清唱手印啊！可以嘅。啱啱問咗有個朋友，佢話要出去拍嘢，唔得閒，所以啱啱笑一笑。room tour 就唔好啦，有時俾大家見到我呢個亂糟糟嘅地方。手印，又得喎。隨各自進化，佔有了不安的變卦。城市內散播着各種聲音，不像話，才會拒絕。陶醉地猜測將會有誰稱霸，生存遊戲應該怎招架？無法預計。不如講下拍攝過程有冇啲難忘嘅舞步？祖堯啦，幫我揾狀態嘅時候，即係我喺之前佢嘅 live 度都講咗一次，但係真係好難忘嗰次。我係會吉眼啊！我都想攞把鉸剪剪咗佢。嗰陣時就係祖堯同我幫我揾狀態，即係我嗰陣時成日都覺得，因為開始倒數係即係 A2 嘅時候，佢係一個好需要 energy 啊，好需要你有嗰種火喺心入邊。但係我嗰陣時又冇啊，即係我揾唔到嗰種好惡嘅感覺啊，即係我就成日一唱下就個人就會變咗好腍啊！即係個人唱下會越嚟越冇咗嗰種剛強或者嗰種硬朗嘅感覺。即係嗰時就早要不停幫我揾呢個唱落去，係要感覺到你係有火嘅，係即係喺末日之下嘅咁樣。咁嗰陣時我唔會剪頭髮，唔使擔心大家。咁嗰陣時咧就早就幫我哋幫我係 specifically 係我，佢係幫我玩一個叫 game 嘅殺手遊戲。咁又係每個人，即係我哋 A2 啊，A2 幾個人坐喺地下，只有得我一個企咗喺身，但係我就拎住支槍喺每個人後邊經過咁樣，咁我就指住佢哋啦，咁樣咁樣指住佢哋，咁樣佢哋就即係舉手話覺得背後我係指住緊我嗰個就要舉手咁樣。咁嗰陣時咧，我係試咗好耐嘅。咁係因為入唔到啊嘛，即係佢話呢個幫佢訓練個氣場嘅感覺。咁嗰陣時咧就指咗，我記得好似第一個係指，我記得佢第一個指完係佢哋全部人都感受到咯，即係我唔記得第一個定第二個，好似第二次先係咁嘅。即係我指住我記得好似指住係 Alvin 定唔知，好似係 Alvin 嚟嘅嗰一次係指住 Alvin 啊，但係個即係好多人都感受到啊，好似指住緊我，好似指住緊我，即係我個人係 shake 晒
係 keep 住震緊嗰個人。嗰陣時即係玩完呢個 game 之後，我係揾到嗰種憤怒嘅狀態，但係我係個人不停震咯，震到停唔到嗰種咯，即係個人咯，即係可能佢咁樣咯。因為嗰時早幫我拎咗一個手槍道具俾我嗰時就係咁樣，我隻手係 keep 住都係咁樣震，係控制唔到喎。我都覺得好多人驚嗰次係，你控制唔到手不停震，就係嗰次好深刻印象，因為我心都跳得勁快嗰次，但係冇播出嚟嘅咯，係好係比較特別嘅體驗嗰次係應該播出嚟大家會嚇親咯，因為佢哋個個都話我個樣好恐怖，話我個樣好得人驚。你依家望到個鏡頭10秒未 ？Let's go， 等陣先。10秒冇問題，真槍撒嬌，我哋唔撒嬌嘅，我哋都唔撒嬌，我哋拒絕撒嬌。好，我哋手印，又可以睇翻我哋嘅，可以唱埋發現號喎又，幫大家重溫我嘅造星之旅。秒冰山，一秒從未接返。我揾下歌詞先，唔好意思，大家等陣先。這下話中了風衣，未曾過會幸免，亦過。先啊，最後邊首歌詞添。若定願靜一片。這發熱汗腺也都乾透了，雙腿卻繼續狂放，再衝出那人浪，似被埋葬，乍看中復活過幾趟，留一口氣講失敗，自動看透。那不敢去為我來演，成日驚自己唱錯歌詞添。捲上了菊花，一秒從未想接返。撒嬌 please。Nope，唔撒嬌。其實有啲攰，唱到有啲攰添。牛耳係咩事啊？成日牛得唔得？好似唔得。呢個牛仔耳。在愛你，猜測將會有誰清嗎？應該怎招架？無法預計往後會有幾多的變化。口包好重。喂 Alvin 拉喺度喎，我見到啦，要唔要捉佢入嚟啊？大家要唔要傾偈啊 Alvin？我係唱緊我哋嘅手印咯。難忘舊日你我在鬧市裏，咦唱錯添。得多遠未會鬆開手離群，可唔可以唱一次 What makes you beautiful？ 冬未晚烈日
地方把手留一接力賽要共你衛冕冠軍，留下想緊先。真想飲啖水先。有冇人邊台入嚟？見到 Alvin 入嚟之後，我唔得哦，阿東 Winter 唔入嚟啊，喺度喐身喐身，坐到有啲攰啊。寫住 A2全部人入嚟，我哋揾日再夾時間咯，可能要。佢哋而家 Alpha Line 係唔入嚟噶，我 invite 咗佢啦。M 都 invite 咗。又係 A4 節的故事，叫個推土機入嚟先。Alpha Line，這發熱汗線也都乾透了，雙腿卻繼續狂放，再衝出那人浪，幾時被埋葬？無情一定會一齊開。好啦，我哋喺度同大家約定，我哋 A2再開一個直播俾大家睇。Later，我依家係咪全熟？好想快啲同大家再試下見面啊！咁就可以全熟。What makes you beautiful? Baby, you light up my world like nobody else. The way that you flip your hair gets me overwhelmed. But when you smile at the ground, it ain't hard to tell. You don't know, oh, oh. You don't know you're beautiful, oh, oh. That's what makes you beautiful. 4號，I wanna be froze. Yes, I'm your high Jackie Fan 嘅歌可唔可以唱？大戰炮火裏，搞邊科？大家等我出去斟少少水先，等我一陣。
大家好，我又翻嚟啦。我突然間醒起可以表演下魔術俾大家睇。水牛芝士，你杯水一早飲晒啦，而家成日斟。你成日拎住勁大桶水樽，做咩爆我大鑊啊 Winter？大家知唔知要飲夠水啊？大家知唔知飲夠水？俾家姐打完翻嚟，諗住開 live 到幾點？大家想幾點？大概瞓覺，大家都要早啲瞓覺。知唔知道？大家要飲夠水啦，飲夠水。水機，我嗰日有2啲水嘅，我個水樽係。大家要飲夠水啦，每日飲夠8杯水。8杯水之後，仲要瞓覺啦，早啲瞓啦。你係咪成日俾牛牛恰？喂，冇呢回事噶，唔係俾家姐恰。咦，俊傑，你要唔要入嚟啊？俊傑，你要唔要啊？我唔知你得唔得閒噶？大家見到副啤牌，我有家姐啊，我有家姐啊。長期11點 offline，冇咯。唔會啊，冇噶。哦，做緊運動。我係 I 人，你知唔知我係咩人？你係 E？你問得我你話我係 I，你應該係 E 啊？即佢開到嘅，要唔要聽笑話？好啊。我唔係噶，我真係早瞓噶，我真係，但係造星之後就少咗時間早瞓。我係啊，等陣先，搞到個耳仔有紅添。啊，開 live 1個鐘，唔係 save 啦先。哦，咁樣噶，咁我哋係咪差唔多要完啦？係咪？即係1個鐘多咗就唔得噶啦？唔得，等陣先，點解我有啲怕咯？依家即係我驚我線下聽完之後更加紅啊塊面。我中意，我中意。係咪差唔多啦？如果1個鐘就要停嘅話，咦？諗到送咩俾嫲嫲過生日未啊？依家準備將。如果有咩話？有果粥充足。而家仲有冇練習變魔術？有啊，不過係比較簡單噶咯，即係可能好快一下就完嗰啲啫噃。大家會唔會失望噶？唔緊要，可以開成晚。啊？咁個1個鐘係咩限制嚟噶？但係哦，想睇我變魔術。大家都開始走啦，大家都係咪開始走啦？已經呢又唔係喎，係嘛？係咪31號晚再開1個鐘係基本？
但係會唔會大家都有識變魔術嘅會笑我噶？即係笑我呢個太簡單。我都好耐冇玩過啦，我淨係記得啲好簡單嘅點變咯。冇啊，好試下先。嗱，我首先俾大家一個心理準備先，我衰咗唔好笑我啊。好，嗱，大家睇住啊。咁咧，你隻手冇嘢啦。OK，等陣先，有啲心理壓力添，突然間我驚有啲手震。OK，手冇嘢，我哋睇住，唔好笑住。OK，嗱，大家睇住呢隻係直嚟噶嘛？大家睇唔睇到？呢個角度好似唔係好方便，等陣先。大家睇到呢隻係直，呢隻直。我真係有啲尷尬，大家係咁講啊，唔好等陣先。冇事嘅，大家會覺得好睇嘅，一定冇事嘅，冇事。好，唔笑，真係冇笑啊！好，好，我哋睇住啊！呢有隻 A 喺度 ，Ace。咁我哋咧，等先，我只要輕輕着，佢就變咗隻鹿啦。有冇人？大家覺得點啊？即係可能好簡單，呢隻耳仔，就變咗另一隻耳啦。有冇人？Oh my god！唔明係好噶？咦，係咪有人想入嚟啊？唔係，冇事係唔好笑，冇人笑。大家認真，我已經分唔清大家係安慰緊我定係真定假啊！呢個係，即係大家真係覺得勁定係唔係覺得勁啊？好啦，唔玩啦都係。耳仔，我依家佢 feel 到自己個人越嚟越紅啦，又唔係講笑，真係好熱啊！等陣先，好熱添。哎呀，好啦，我哋再玩多次啦。有啲唔知咁多，人可以嚟學嘅，唔得噶，我已經太熱啦。得喎，冇破綻。咦，多謝你啊！唔係，有啲熱啫，有啲熱啫。跳前轉，很精彩的，看敵在背後，霎眼要燦爛到隔5秒先懂拍手，睜不開眼的夢幻在眼前。有啲放飛自我添，另一個字好似有啲。我哋我哋唱首韓文歌啦，不如一路變魔術一路跳前轉。Good night，我1點啦，1點你仲唔瞓覺？1點你仲唔瞓覺？不可以，不可以。
唔得，有其他福利唔得唔得。認真，其實變魔術好。唱韓文歌咯，唱翻 I Need a Girl 好冇？我哋結尾就唱嗰首啦，好冇？我哋幾時大概大家都想瞓覺。哦，咁不如大家瞓覺啦，我哋都差唔多完啦。咁如果係咁，唱歌，咁咪唱多一首。建議繼續開 Christmas Tree。哦，我驚我冇乜點練，我諗住唱翻 Good Night 瞓覺啦。我諗住唱翻呢個 I Need a Girl。 Girl I need a girl。 轉咩神？轉咩神啊？下次 live 可以變魔術，純粹變魔術，大家咁中意睇咩？ I need a girl, girl, I need a girl。 好啦，最衰我唔係好記得點樣彈吉他，如果唔可以彈住俾大家，可唔可以下次開個 live 淨係變魔術？好，我哋 I need a car。 唔可以 need a car， I need a car。 同你一樣生日，真係㗎。我讀書嘅時候係咪乖學生？問得實在太好啦。我諗知道我嘅老師都知道，即係我諗咧，我嘅老師會認同我係一個有禮貌嘅學生，但係即係我係一個乖有禮貌嘅學生，但係我係咪一個乖學生？都算嘅，我都算係乖嘅，我都算係乖學生嘅。嗰啲想曳但係又曳唔到嗰啲咯，即係扮曳嗰啲。可以變你出 I need you, girl. When on the sun above。 可唔可以跳一拉一拉咩一拉一拉？我會唔會抄功課？我細個會啦，好唔好？我細個會，我坦白講啦，同大家講，我細個會，但係中學就冇，高中都冇，之後就發現冇乜意思嘅，仲未跳 overdrive。You make me overdrive。我耳仔超級紅。點解會咁嘅？其實點解會咁嘅？我唔係啊，我唔點解我耳仔咁紅啊？I'm not cute anymore。很怕冷場。咩一拉一拉啊？咩一拉一拉？依拉呢個咩？呢個俾隻馬有馬俾人激親。我記得我之前 check 過 I percentage 係好似造星，因為我造星嘅時候唔記得自己嘅 MBTI，之後 check 咗一次係好似84，好似係84%。I 雖然唔係咩驕傲嘅事，但係好似係84%。叫馬騮。
等我揾下先。OK， 我哋唱埋呢個 I Need a Girl。但係11點啦，我哋大概約11點，之後再傾多陣，我哋就。Peace Day Life。我92% I， 哇，係極致嘅呢個係92%呢個已經係。點解我會識學魔術？其實我就識，我中學嘅時候好多嘢都想玩，好多嘢都想學。開咗個幾鐘，係我哋11點完。邊度有得 save live？可唔可以搞一搞我先？即係唔可以直接撳交叉嘅。依啦，我好似知你講邊首添。依啦，好啦，我哋嘅 I Need a Girl，I Need a Girl。等陣先，揾歌詞先。雖然我大概都記得點唱。심심할 때 가끔 노랜 여자 말고 사람 위에 원 Sick of being single I think girl Tired of being alone Sick of being single I think I need a girl I need a girl like 생각 없는 말들 어린애들 말들 날 감싸 안아줘 Yeah 심심할 때 가끔 너른 여자 말고 나만 사랑해줘 가만히 있어도 남처럼 좁하게 내미지만 자랑스럽게 내 사진을 보내 보이는 그런 girl I need a girl 뭐 해도 이쁘 몸매도 이쁘 I need a girl Baby I need you Girl you need me too 即係我嗰段咧我係 keep 住後邊I need a girl yeah Girl I need a girl yeah Girl 내 말을 듣고 있니 Baby I need you Girl you need me too I need a girl I need a girl Girl I need a girl yeah Everybody Hollywood action 咁算唔算係找數跳牆？唔算，我哋再會整一次更加好聽好睇嘅。Hello I'm not good anymore 我突然間仲有一個小玩具同大家玩下。ta da 有冇人知呢個係咩？有冇人知呢個係咩嚟？
original voice effect. KTV, popular music effect, soft voice effect. Super folk music, leader speech effect, cartoon voice effect. Cartoon voice，大家聽下 cartoon voice。Oh my god！呢個大家聽到食。等先。仲有另一個 Monster Mode。Monster Mode。Cartoon voice, monster voice effect. Monster Mode 就講嘢就係咁樣噶啦。我哋要得嘅。好似都做得嘅。我平時屋企唔咁。其實我平時屋企唔係咁嘅，我屋企唔係咁嘅。大家唔好覺得我平時係咁，我係突然間覺得好似放鬆咗少少，放鬆咗少少。Monster original voice effect。呢個就係我哋簡單嘅聲音。下次可唔可以嚟個 live cartoon voice？我哋唔可以，我哋要回歸正常。我哋係正常嘅聲線。直播總結，咁依家先開始啦，唔會，我哋就傾多陣偈就可以。大家要早啲翻嚟瞓啊，知唔知啊？大家知唔知啊？要早啲翻去瞓覺。如果做我家姐，我家姐會打搞笑。用呢個唱 A4 紙故事好冇？呢個可以 ASMR voice。唔係㗎，我屋企唔會 warm up 完冇就咁完啦。我哋有冇可能夜晚先嚟破一個100人，再破一個100人？可唔可以用個鼻哥窿？我夜晚太嘈，驚我家姐會鬧我。好啦，唔用咪啦咁我哋唔用咪啦。就諗住用咪唱多一次 A4 紙嘅故事，真係好中意10個。Elvin 依然喺度喎，其實佢唔走咯，又唔入嚟咯，唔知佢做乜嘢咯，係咯，真係唱得我戴耳機。哦，嘿，多謝大家對我嘅遷就。我問咗佢啊，佢話佢 later 啊，遲啲先啊。我冇。大家好。你同我支咪嘅 Can now 好啦 Elvin 入嚟啦，我哋唔唱啦咁，費事大家嘅耳仔受罪。將心都乾了，有沒有動搖？若你只係再沒法子一起放肆，在這你笑乜嘢？笑啦。唔知，好樣衰位。在這一刻確信你也沒有輸，不必太在意，就如此冥冥中的發展。
哇！等先，好樣衰我而家。我沖完涼咯，我沖完涼，乾乾淨淨喎。你點解嗰個？呢咁黑嘅。Hello。我耳仔紅係嘢。你沖個涼未啊？我啱啱先翻到屋企啊。冇你份，快啲入嚟啦！點加佢？愛上的空字，凌亂的思緒滲在三尺線。叫佢聽得唔得㗎？平時咪咁講嘅喎。唔係真係好咧，我勁中意聽你唱歌。平時咪咁講嘢嘅喎。我好中意聽你唱歌，點解可以加埋 Louis 啊？邀請咗佢啦，鏡頭外你唔係咁講嘢嘅喎 ，Alvin。呢歌聖誕過成點？我聖誕OK 啦，冇乜嘢做。原來有得睇大家問咗咩 question 㗎？我都係而家先知有呢個功能。我頭係乾到爆。我想講，我喺 Flash 度俾人話我似灰佬。似咩啊？灰佬咯。灰佬？我啲 friend 係咁 send 俾我，佢話你好似灰佬喎，佢話就哦 no，容許我出軌一下。喂，你個哦，你個出軌啊！哦，你出軌。點解佢入唔到嚟啊 Louis？ 點解嘅？我邀請咗佢喎，我 invited 嘅喎。我想講你有少少似灰佬，我今日已經聽到差唔多100次。多謝。我中意下邊嗰個多啲。邊個下邊啊？我係下邊嗰個。係啊，你係下邊嗰個啊？我係下邊嗰個，多謝。我點解你試下心心可以俾心心嘅？哇！點解我唔得嘅？唔係，係我先得嘅。點解嘅？啊！我中意未入嚟嗰個多啲，我中意上面嗰個。全部都唔中意我啦！依家，唉，我走先啦。我開咗 live 之後冇人中意我。點解我俾唔到心心嘅？點解我冇心心嘅 effect 嘅？呢個又冇啊！因為我冇咯，我都突然之間。我都冇喎。對唔住。你又要出軌，個個都要出軌啦。多謝。唔緊要啦，已經係 Teller 啦。其實你我中意上面，我都中意呢個，上下都中意，全部都中意。我中意牛啊！你中意牛啫？你中意牛？我中意牛。我沉咗去，哇！我沉咗 I love cow cow forever。佢話我沉咗下邊。多謝。有冇心情嘅飛出嚟？算啦，我走先啦。再見啊，咁多位，早唞。You try，yeah。哇！吓？點解我冇嘅？誒，因為佢中意下邊嗰個啊嘛，個 IG 都中意下邊嗰個。個 IG 都中意下邊嗰個。我點解嘅？點解嘅？喂！
呢個頭好睇，多謝啊！呢排先開始試下唔同咯。我上次拍完嗰個 fashion 嗰個 reels 咧，跟住覺得呢個頭其實都幾好，即係唔使下一齊音。我覺得我造星係試過好多唔同個頭咯，我係試咗好多都，我係完咗比賽先開始揾到我邊個頭好啲。牛牛好似一模一樣。唔係咯，我有試開分界噶。誒，佢又中意下面個，多謝。你而家試下分，你而家試下分。算啦，我唔玩啦。哇！我哋講即係之前，其實我同牛牛咧，之前咧牛牛試過好嬲我。唉，佢又喺度生安白造。即係嗰時我哋未識啦，即係嗰時係即係第一個記者會99強嗰個記者會，跟住我哋22號啊嘛。你講呢個做乜嘢啊？拒絕禁止，又喺講古仔唔要啊！喂，佢嗰時唔係我以前一直都係佢係好怕醜嗰啲嘢。我之前練舞咧成日同佢講生日快樂㗎。我記得你嗰時生日啊，係嘛？你嗰時係咪生日？我係咁同佢講生日。舊時我覺得呢個人，我同佢講生日快樂，佢勁怕醜，勁咩啦？跟住去到press con 前一日，我哋喺度排舞啦，應該練到好夜，練到凌晨幾多點？凌晨唔知好夜啊！跟住我哋練到全部人出晒汗啦，跟住我諗住咧就即係牛喺前面，我諗住打佢個頭，唉加油啦！跟住即刻你誇張到，哇！哦，個師兄，哇！我對牛牛改觀啊！誇張到，唉，算啦，你繼續作古仔啦。係咪即係之後原來我發現咗，原來佢純粹嗰時係太熱，跟住純粹反冇咁誇張咯，你唔好直接冚一巴，話我冚你一巴。聽唔到嘅，聽到啦。Do us。哈哈哈！哈哈。嚇！你又喺街上面嘅點解？街童啊嘛。Louis，牛牛隻耳仔好紅啊！牛牛，哎呀，好得意啊！牛牛，我想聽牛牛唱《I Need You》啊，好好聽啊！係啊，夠未有佢係咁樣陶醉咧，佢而家係喺度講。其實我唔應該咁樣折磨自己咯，其實。哇，點解你咁紅嘅？佢好紅啊！佢紅到好紅啊！你睇我耳仔。哇！你用有咩怕醜啦？唉，你哋兩個繼續蝦我咯。嚇！平時你兩個繼續蝦我咯。呢套機真係好似咁。唔係啊，我咁嘅，我純粹見得我太興奮。所以咪就係咁咯，即係我哋之前咪話我唔講嘢，但係所以我熟咗咧就會變咗咁噶。你同大家講下，你喺 A5幾咁唔出聲嘅一開始。因為 A5係唔 A2定 A5 啊 A2 都係啊 ，A2 都係啊，但係 A5 一開始你都係唔出聲。係啊 A2係咯，就 A2 A5 一開頭都唔出聲，因為我怕醜啊，但係我熟咗之後就係咪啊？因為我再出軌唔用佢。點解睇唔到 comment 嘅？會唔會有？仲有冇嘢爆？大家想爆咩啊？有啲咩？冇嘢爆噶啦。爆咗啲咩啊？你哋牛牛大爆發咯！爆你咯！你嗰個 item 爆咩啊？有咩好爆啊 dance battle 啊！吓？有咩好爆啊？講多次。啊！你唔記得咩？你哋我唔記得啊。dance battle 嗰個 pose 喎。pose
吓？邊個啊？都 Nike Post 啊，哦，嗰個都叫包。咩嚟㗎？點解我唔知嘅？咩意思啊？咩意思啊？你講啦，你講。我其實都唔算。其實都好簡單，即係乜都冇乜嘢。其實還好啦，我覺得冇咩爆，就係純粹係我哋嗰時傾嗰個 dance battle 嘅 item。咁我哋講好咗，明明我做 Nike Tech 噶嘛，之後呢個左下角嗰個眼鏡嗰個朋友，前一秒按 show 前一日先同我講話，我做 Nike Tech 喎。唔係啊，紅嘅嗰個一模一樣，根本就係一模一樣㗎。仲要前一日突然間同我講話，我轉做呢個喎，嚇！跟住我哋嗰啲練完師之後同佢一模一樣，跟住我就 O 咗。之後我就改咗做蜈蚣彈啦，就俾大家見到我彈翻上嚟嗰下。係，我係多謝阿媽喎。我就可以俾，點解俾唔到冇咧？呢個先有。就如此，冥冥中的發展。冇嘅。A2全隊，E 人應該未必得閒咯。依人今日開 live 啦。係咯，Winter 啱啱係話未得，呢套機真係三金都未得，三金問下先。我中意牛牛嘅。唉，算啦，大家都知你唔係噶啦。呢套機唔使啊。有下手嘅。下手，你把手。叫你去緊邊啊 ，Louis？你而家喺邊啊？唔係佢翻緊屋企咯。咩？我咪同你講咗咯。係啊。我未咩啊？我未到啊！我去緊咋。都俾人知你喺邊，追住你。我都中意牛。我已經。哇！大家喺度係公開呢個出軌大現場，全部都係個同我講話，其實牛牛可以走噶啦，牛牛可以離開。因為中意牛牛，最中意牛牛。我都中意牛牛。雖然牛牛投我死亡名單。我希望再澄清一次，大家希望知道係假嘅，OK？但係希望大家知道係假嘅，呢個係我哋係襟好咗，每人投一個嘅，OK？係啊，我參與得比較少啊嘛。妍希，多謝。request 可以。妍希 accept 咗啦。Hi，妍希，你揾翻你戒指未啊？我揾翻啦，真係啊！係啊，咁啊，你唔好喊啦，唔好喊。嚇死我！咁你未翻屋企嘅？你都啱啱出去食飯。哦，燕呀，妮妹豬好得意。妹邊個妹豬豬啊？有兩個喎呢度。有兩個喎。我咯，哦，OK，我係大妹，係細妹。係。牛牛好中意咬唇，好 sexy。吓？邊個講噶？牛牛好我中意冇啊。我揾翻隻戒指啊！嚇死我頭先。妍希勁唔開心咯，佢啱啱唔見咗隻戒指。係啊，好貴啊！隻啱戒指。我有隻蛇仔嘅戒指係戴手指公嘅，即係有條蛇咁樣，跟住圍住我隻手指咁樣嘅。跟住我唔見咗，嚇死我！仲要應該。
誒我睇到㗎，我睇到㗎。應該都話我夜瞓。其實我哋係應該要瞓覺啦。我哋講係科11點解點，嘅？呢個 live 係係我想多謝我嘅 fans 們啊，一路以嚟嘅支持幫助。然之後就入晒去嘅。之後我準備瞓覺嘅時候，就有個A 字頭嘅男性就喺度話奶都奶啦，咁樣入咗嚟啦。之後就哦，咁真係知咩事啊？知咩事啊？你哋奶都奶啊 5都奶啦。 ，Elvin 奶啦。有冇奶都奶咯？你哋去唔去睇決賽？我哋會跳前轉噶嘛？應該係咯，大家都知。啱啱先食完飯，因為啱啱喺度睇 Stranger Things，很好睇。係清咗。牛牛我冇出軌，最愛最愛牛牛。最牛。好屌死！佢哋全部都係嘅，應該，全部都係應該。雖然好靚仔，多謝，但係應該佢好囂張啊！佢個眼，你睇佢眼神幾囂張，笑死我啦！應該。點解俾我睇唔到嘅？三個男仔對我先，牛牛係做咩啊？喂啊！你唔可以將線下平時嘅相處突然間帶上嚟嘅。咩啊？佢平時就係咁噶，大家。佢平時就突然間叫我上日冇嘢。Oh my god！決賽會唔會有時間喺會場？都唔都太習慣啦，對住你就係要咁噶，就係會想玩下你。全部人都係誒，冇，大家有冇一本埋嘢傾？嘅頂帽，哇，好靚啊！你頂帽。真係意見好講。嗰陣時見到佢奇奇怪怪咁咧，就一粒落個頭度就覺得，哇！要個人有氣質先帶到。哇！哦，其實真係，係㗎呢啲，唔係人都 carry 到㗎。真係。好多人出。推土機可唔可以住啊？我知啊，我知吹土機係吹土機，你出軌哦，吹土機叫到我水母會啊。咁我可以教下我點樣 save 係啊 life 啊，但係我有帶過水母好，識鬼。 Save Life 點樣 save life 㗎？3應該完咗之後先 save 到啊。哦，即係要刪咗先可以 save 到嘅。係啊， OK，即係佢應該係啊完嘅時候有粒撳。耶！咁我想問杯一個咩啊？接灰佬係咪好啊？靜咗。我生氣，我哋散 band 咯。開心。第三個咩啊？唔係 sorry。佢講咩？佢講咩？ Louis 做緊啲咩啊 ？Louis 成日識 cam。
我搭緊地鐵啊。哦，多謝。哇！暗影大人啊，係咪好嬲我？啊我覺得因為好黑啊我而家。出軌跡。嗯。啊，等我先。就勁多人喺度話似灰佬，好全我可以。延禧有啲得意。點解又？我又係呢件衫咧，因為我去。哇有光啊！哦，見到延禧啦。而家先見啊！好啦，耶！我哋係咪差不多完啦咁？好開心啊！有你哋一齊翻屋企，翻屋企。我哋送你翻去。我試過有冇鬧過交冇啊？冇。我喺造星都冇同人鬧過交。算唔算有我咧？哋咁隨和，我哋呢幾個都唔會啊。Elfen 拉有咯，Elfen 拉有。咪隨見到你都嬲啊！見到你都想。好嘅，多謝。喺日本買嘅，你有冇？佢有黑白色同埋有藍啡色。多謝。做咩嚟？我啱啱食完飯啊。如果下年嘅全民造星，我仲參唔參加？應該係喎，牛牛會唔會？真係如果。諗下先啦，諗下先，再睇下點可能。我睇唔到 comment。好啊，我哋都係咪都差不多是時候啦？我哋你係咪要睡覺啊？係啊，大家都要睡覺啦。早啲。我都差唔多瞓啦。長，你哋又唔早啲入嚟？多謝。係啦，啱啱食完嘢先見到，原來你哋開㗎。2個鐘啦。2個鐘？係啊，差唔多啦。啱啱個 fans 話係咪眼瞓？少少眼瞓。下次早啲入嚟啦。可以。就晚安啦，係嘛？早唞。唔使俾家姐鬧。早唞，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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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有陣時差啲唔記得咗啊。拜拜。拜拜。我等我 set 埋一樣嘢先。好。咦？陪你完啦。你陪我完啊？咁好嘅。因為我唔知31號。等陣先。喺邊度咧？係咪呢個？係啦。拜拜。你整緊咩啊？你整緊咩啊？我整緊一個好無聊嘅嘢。好啦，你走先啦，你延禧。好啦。好啦。拜拜。拜拜。唔係，其實牛嘅驚喜係好少㗎咋。
咦？誒點解我教唔到喎？等陣先，大家等我一陣啊！大家等我一陣啊！Please wait。又唔會出軌。唉，算啦，你哋對我好好，你哋對我都好好嘅。我開咗2個鐘啦。係啊，係啊，其實我發覺你哋，我發覺咧，我啲 fans 咧，我啲全部嘅果們啊，捉我嘅微表情啊，或者捉我嘅狀態都捉得好準咯。其實，你明唔明？我有時即係我都唔知係我太明顯定係咩，大家好似一滴眼睇得出我會冇電啊，開始係咯，各樣批准你哋出軌，全部仲要同我講埋係咩事，即係傷我嘅心。我覺得好明顯啊，我都唔想㗎。好啦，好啦，鼻哥窿望住我就唔出軌。可唔可以開多啲 live？我哋教呢個最後嘅1分鐘時間，同大家做個小急速嘅倒數。我哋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即係同大家多謝最後1分鐘嘅時間，真係覺得好開心啊！其實我一路覺得自己剛剛俾人 follow 嘅時候咧，一路都覺得好唔開心，就係冇咗呢個機會，即係成日覺得自己已經冇咗機會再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啊，表演啊，更多。即係其實嗰時有11人咧，我都覺得好虛無縹緲啊，因為覺得自己冇可能會觸碰到咯，所以見到大家投到我曾經做第1名嘅時候，真係好多謝大家，都好開心，係覺得好難得嘅，大家會咁樣可以幫助到我去上呢個位置，係啦，希望大家新年快樂，新年快樂！我希望31號都可以再開歌同大家再傾偈咯，好冇？因為我見到有好多都話31號先得閒，之後今日唔得閒咁樣，所以我睇下31號可唔可以再同大家開一次咧？好咧，就是差不多這樣子啦，我哋提前倒數，雖然係有啲搞笑嘅，不過希望大家唔好覺得我太鉗啦。多謝你哋 ，thank you。早唞啦，有人依家先入嚟嘅，好啦，大家快啲瞓啦，早啲瞓啦。最後俾多個頭髮心心俾大家，整唔整到咧 ？Goodbye kiss，拜拜，心心，早唞啦，大家都要早啲瞓覺，養好身體，養好皮膚，養好身體。Can you save life? Okay, of course. 你好似
俊傑咁倒數，即係點倒數？好啦，大家瞓覺啦，快啲！點解瞓覺之後好似多咗人睇嘅？Good night，早唞啦，大家快啲瞓覺啦，早唞早唞。我仲有咩想做 ？Save Life 前面睇唔到，大家做多一次俾大家。早唞，Good night。歐洲嘅朋友都快啲瞓覺啦，其他國家嘅朋友都快啲瞓覺啦。唔係喎，有陣時嘅歐洲好似好早嘅。早唞啦，大家，拜拜。我有啲驚，唔知點 save 添，突然間，有時有啲驚添。